好，今次講下啲講嘢嗰啲證據可唔可信？咁啊好多時候咧，我哋打官司咧就證明有一件事好容易啊，即係我證明嗱幾時寄咗出去啊，幾時警完成日電腦印翻出嚟。咁證明冇咧，證明冇比較艱難啲喎。咁啊，或者人哋揾把口話有，你把口話冇咧，咁啊打官司就大鑊啦咁。咁所以咧，今次我平時打官司就要唯有話，我要揾啲證據證明咧。即係你平時啲誠信係驗唔出問題嘅，咁啊啲陪審團喺法庭面前，即係證明你講成日即係講説話就唔係真得晒。咁唔係真得晒嘅話咧，咁啊疑點歸被告喎。咁我問你有幾多仔啊？咁你話3個，你查到喂唔係喎，原來你4個仔喎。咁你真係揾笨咯。咁你講大話。咁你話我摸你喎，你估我冇摸你實在？咁我話冇你，梗係話有咯。我話你4個仔，你話3個仔咁奇怪。後來查到原來真係你講大話。咁會唔會你又講大話我摸你咧？又冇 CCTV 睇住，摸啊大佬，又冇證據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就你把口講，我把口話冇，咁就點算啊？咁所以呢個就係至關重要啦。咁啊，早輪咧就啱睇下啲片咧，咁咧就有個武打明星啦，又即係明星啦，即係未必你武打啦，就識打功夫嘅，個吳京喎。咁吳京咧佢就真係幾打得嗰少林寺學功夫啊，點樣學功夫？咁人哋就問佢喂。佢話點解你會諗到幾靚仔啊？係嘛？佢話點解你諗到去打功夫嘅咧？咁佢話真係我呢啲打功夫咧，其實咧真係都好無奈嘅，你知嘛？因為我早上咧清朝嘅時候咧就兩次咧係攞到武狀元。咁佢話大佬我祖宗有2個武狀元出嚟喎，即係一門7進士，父子3探花。咁你真係我唔讀書啊嘛，真係好難交代啊。咁啊佢話冇法子啦，咁啊唯有打功夫啦咁。佢話你點做啲祖宗點樣做武狀元咧？佢話我係滿洲正白旗人。咁咧就有阿趙博咧，咁佢咧就佢話係咩？歷史考證下你先咁。佢話第一咧就首先睇下有幾多個滿清有幾多個武狀元先。佢話數到出嚟啦。佢話睇下有冇人姓吳嘅先，你祖宗姓吳嘅嘛大佬。咁啊睇來睇咧，佢話都有得2個，好似話2個姓吳嘅。佢話不過唔係同你。住埋附近嘅喎，即係住得好遠，冇理由係你嘅祖宗親戚啦，係嘛？咁奇怪嘅咁，佢話就應該就睇落就唔似你嘅祖宗啦咁。咁第二咧就睇下有滿洲人有冇滿族嘅人去考到武狀元先。佢話有啊，不過佢話嗰啲唔係正白旗喎，你知話正白旗。咁佢咧就懷疑佢可能唔係正白旗嘅添。佢話你可能係漢人。嗱，如果漢人咧，咁佢漢人梗係唔會入到。正白旗㗎啦，白旗嗰啲雙白旗啊，嗰啲滿洲八旗係滿洲人嚟㗎嘛？你中國人漢人你點會入到八旗咧？入到八旗係咩咧？嗰啲包衣。咁啊正白旗包衣又唔奇。咁你話正白旗咧就除非你真係滿洲人啦，如果漢人咧就冇理由做咗入咗個旗。咁啊例如好似曹雪芹嘅早上咧，佢應該喺鐵嶺嗰陣時咧就投降啊，軍官嚟嘅。咁啊後來跟滿洲去打仗咧，立咗功，咁佢就一路咧就入到北京啊，咁一路升官。咁佢啲叫做關外從龍喎，呢班人。佢話呢班漢人喺關外已經跟住一齊入嚟嘅。佢話呢啲乾隆嘅時候，佢話邊啲係滿洲人，邊係漢人。佢話點樣漢軍旗？嗰啲唔係漢人，自己人嚟㗎嘛，自家人啊嘛。關外從龍話呢啲入旗，但係入旗咧係旗下包衣喎。即係一種奴隸嚟嘅啫，即係伙計嚟嘅啫。佢唔係我自己人嚟喎，即係當自己人咧，但係同你哋啲漢軍籍嘅係又唔同嘅。所以咧以為曹雪芹係漢軍籍，佢唔係漢軍籍嘅。其實曹雪芹嘅早上咧係應該係好似係正白旗包衣嚟嘅。咁佢哋真係可以有內務府行走，咁就唔係漢軍。漢軍其實後來真係中國嗰啲兵咧嗰啲人就入漢軍籍，有兩件事。咁好啦，咁人哋咧就作考證，咁啊查到話喂老友。咁好似有2個滿洲人考到狀元，不過好似又唔係正白旗喎。咁你啲早上點嚟㗎，大佬？你啲咩嘢㗎？咁咧就踢爆啦，基本上係踢爆。吳京先生就講大話，咁咧就打啦。咁點解要成日講祖宗點好打，點打武狀元咧？咁吳京身手幾好啦，係咪又跳又紮啦，兩頭揈咁。咁其實武狀元咧就唔係咁樣，咁咦武狀元可能仲好打過吳京咁樣話先係嘛？哇左右空中翻騰，唔係嘅。佢話你其實睇下咧，清朝點樣做考武狀元咧？佢有幾樣嘢考嘅，就立射，即係企喺度射箭，
就係幾多步之外咧就射幾多箭射中幾多箭嘅紅心，咁就算噶啦，即係射中個靶。咁啊唔使射中嘅，好似10箭中7箭啊咁就得噶啦，即係唔係冇百發百中都揾笨咧，係咪先？咁就算我哋見世運而家開槍嘣嘣嘣嘣打都唔會打中晒啊嘛，唔打中都冠軍噶嘛，冠軍就係狀元噶啦。咁你就騎喺隻馬上面咧就個靶，而家見啦蒙古嗰啲表演都有啦，即係個手啪一聲好近射過去。咁你話扯咁近到好似摸到咁 ，OK 啊？咁你打籃球你見嗰啲黑人打籃球，美國嗰啲一跳上去，砰一聲，哇！企喺度都摸到個籃就咁跳上去啫，梗係好勁啦，係咪先？入籃啊咩冠軍乜都得啦咁。咁好似唔啱，咁你又試下跳下，你又試下上去抌落去啊，揾個樽係咪都抌唔入嘅？騎馬射箭射到咧，嗱其實嗰個距離咧，嗰啲輕騎兵啊呢啲，咁你支矛吉佢唔到，咁佢喺幾米之外一箭射埋嚟，咁你瓜得係咪啲矛對佢唔到喎？佢射到你喎咁佢就圍住外圈咧，即係嗰啲紅番咁啊，圍住人咁啊轉，咁一路就射箭，咁射完一批射幾支就走咗去啦。咁佢走你追佢唔到嘛？你揾腳行啊嘛，就咁嗰隻馬嚟噶嘛，點追啊？咁第二批又嚟喎，又射幾箭就走咯喎。第三批又嚟射親都梗係有幾個中㗎係嘛？終於中下越攞越低，咁你發覺你隔離啲兄弟全部都低晒嘅時候咧，佢騎兵就真係 call 嚟啦。你點打嗰陣時？人啊唔夠散晒，個陣就散晒啦咁。就所以輕騎兵嘅作用咧就唔係去衝擊嘅，唔係我成日睇戲嗰啲衝擊嗰啲重甲嗰啲騎兵係唔同嘅。咁全部披甲嘅。咁一般嚟講就係輕騎兵去擾亂你個陣，去來去如風。咁以前漢朝嗰陣時打匈奴人都係話佢話，哇！大佬佢騎馬，我哋揾腳行，沙漠我哋玩嘢咩？佢話輸咗走唔切，贏咗追唔到，真係悲哀佢哋。所以呢個打仗咧，我哋如果唔養多啲馬同佢抽過咧，係唔夠打嘅。咁武狀元考乜嘢咧？就呢樣嘢啫，就冇即係冇大刀啊！以前咧就朱翁啊，無線朱翁咧，就曾經咧就帶隊咧，就好似去新界嗰啲地方呢啲祠堂嗰度咧，就去旅行啊。朱維德啊，咁佢咧就有幾把關刀啊，石嘅喎。佢話：我舉重，我覺得哇好重。第二話哇仲重，第三話哇個幾乎攤佢尾佢話：佢咁重把關刀點攞去舞啊咁。咁原來以前咧就係講舉幾重嘅關刀上去，然之後就冇幾下。冇得喐咧就冇跌啊大佬，咁即係我頂得順啲肌肉夠勁啊咁協調好咁得，咁你又過關噶啦。咁就舉石擔，咁你就一嚿大石頭咁拎住咧，咁揈下咁轉，咁我重喎大佬拎住，咁咪講笑喎，即係會跌噶嘛。咁呢啲嘢咧就你拎咗手腕嘅嚟夠，臂力胸肌各樣要夠，咁做到呢啲咁嘅嘢咧，咁原來你就係可以考武舉噶咯喎。咁同好功夫兩樣，功夫係藤羅打翻嚟嘅喎，佢唔使劍擊，乜都唔使喎，刀槍劍擊全部唔使，佢只係講話點樣去舉重，即係鬥大力嘅啫，大力就 O K 啦咁，可以考到武舉。所以武舉我諗下，有朝唔係好打喎。咁我哋講下其實武舉係點樣開始嘅咧？咁武舉開始其實咧就喺唐朝，唐朝咧就唔係唐朝嘅周朝好似。邊個周？哇！周朝咪好耐，周朝唔係嗰個周，係武則天嗰個周啊。有一日咧，武則天咧，佢話：大宴群臣咁開 party，咁梗係開 party，梗係有遊戲玩㗎啦，係咪先？日本仔咧就中意喺啲紙嗰啲門嗰度刮個窿啊，咁大家玩。武則天咧就冇玩嗰啲遊戲。咁佢諗咩遊戲咧？佢話：佢話有獎好大獎嘅。佢話：不如咧就揾啲大家騎馬咧去射靶，邊個射得叻嘅嗰個咪有獎品啦，係嘛？好啊，啱晒啦！哇，個摩拳擦掌仔可以演下嘢，第二可能真係有錢分噶嘛，咁講笑。咁個想上馬嘅時候咧，咁有大臣喺武則天側邊就講啦，佢話：皇上，佢就咁樣，佢話騎馬射箭咧，梗係啲胡兒咧就係佢哋拿手好戲啊嘛，啱先？即係打籃球梗係黑嘅好打啲啦，係咪？乒乓波就我哋自己好打啲係咪？咁你硬話要打籃球攞獎，咁我哋咪面都懵埋。佢話咁樣咧，久而久之咧。胡人會發覺，咦？點解我哋啲水準同佢槍差咁遠嘅玩騎射喎，即係我10箭可能中4箭，佢10箭1箭都唔中都有喎，咁流啊！咁大部分都唔中，我中1箭噶嘛。嗱，呢係水皮啦。佢話咁佢從此咧，嗰啲胡就輕視我哋中國人嘅心啦，因為知道我哋嘅虛實啊嘛。佢話咁跟住咧就會唔臣服同埋想侵略我哋，好大鑊嘅喎。咁咦？我點解諗係喎？即刻改，佢啦呢個就冇玩啦，太複雜啦，改第二種遊戲咁喎，應該揾第二種遊戲。
咁啊，但係佢諗下諗下，本身佢咪傻冇聰明嘅人，佢話諗下，咁死啦！咁我哋真係唔夠佢玩嘅喎。咁終於長此以往，終於有一日都俾佢識穿我哋啲虛實咁啊！原來射箭唔夠佢射，騎馬唔夠佢騎，咁啊大鑊咁。咁啊有個上官婉兒，上官婉兒睇戲成日已經有啦。上官婉兒係上官儀個孫女，好似應該係。上官儀係邊個咧？上官儀係宰相嚟嘅喎。咁啊宰相啊點解上官婉兒成日走喺武則天側邊咧？咁因為佢咧就同佢媽媽咧被沒入宮，即係咧就拎咗皇宮嗰啲就做奴婢嘅。咁自細到大咧就係做宮女。咁上官儀點解會出事咧？咁啊梗係滿門出事啦。咁佢做丞相嘅時候咧，就個皇帝咧就有人咧就想武則天想廢咗個皇后。咁上官儀嘅代表個皇后，因為係好有勢力嘅一派嚟嘅，即係古老嘅舊臣嗰派。上官儀都係個力保唔得啊！點解可以咁樣㗎？啊個皇后咁，因為皇后背後家族好大嘅，唔搞得佢。咁啊唔搞得之後咧，咁武則天火都滾埋。佢話咁都得咁喎，咁點算咧？咁就問到條計啦。人哋佢話：佢話你使乜咁興啊？佢話呢啲你哋家事嚟㗎嘛。咁係喎，武則天諗到啦。咁於是咧就再上朝嘅時候咧，就同個皇帝講：皇帝係耳仔軟嘛。咁啲人老臣咧呱呱嘈。個皇帝話此朕家事，我屋企事啊嘛，大佬你話出去打仗啊？點解你哋講啊嘛？我屋企要呢個老婆，要嗰個老婆都關你哋事，咁多嘢講嘅你哋。咁其實唔係啊，中國嘅成個系統咧就都好關事嘅。於是乎反對嗰啲咧，佢話武則天後尾佢話誅殺此老僚，呢個老坑咁個劏佢咁啊慘啊！上官儀瓜 Q 咗，咁瓜咗咧佢啲全屋死晒。咁但係啱啱好似阿武則天好似嗰陣時出世，好似一歲啊定唔夠一歲添啊，咁就免死，就同佢媽媽沒入宮中，咁咧就做宮女嘅。咁啊所以上官儀就大。咁上官好聰明啊！佢喺隔離佢話皇上，即係點解我哋啲詩詞歌賦咁叻咧？咁其實我哋睇初唐四傑嗰啲詩咧，就好似唔係幾得。咁人哋但係話初唐四傑唔得，佢話冇初唐四傑啊。佢話我哋邊度有啲詩啊？佢話所以佢話長江萬古流，佢日日都喺度啊！嗰啲詩雖然你以為佢好似平淡啲，但係佢哋嗰啲詩先至係最有原汁原味嘅詩。佢話點解我哋啲詩會得咧嚇？咁梗係上行下效啊嘛！你開科取士有翰林嘅喎，可以做進士嘅喎，可以做狀元嘅喎。咁你考狀元喎，考詩詞歌賦，個個梗係寫啦，大佬個個搏命啊嘛。佢話啱啊，佢話梗係咁啦。佢話如果我哋開一科冇科舉，打嘅咪得咯，個個走去射箭啊嘛，個個走去舉重大隻佬啊嘛。原來有得考嘅，考試可以做官嘅喎咁所以武則天話得喎，靚妹你真係聰明。所以咧冇科舉咧係由武則天嘅時代開始，係由上官婉兒出聲講嘅。咁上官儀後來喺兵荒馬亂中間俾李隆基殺咗啦，咪唱歌個大佬武則天個侄三哥咪殺咗啦。咁呢啲係權力鬥爭。咁但係自從唐朝或者周朝有科舉之後咧，科舉一路延續到滿清，後來輪到袁世凱劉坤一嗰班，奏請廢除科舉嘅時候，個皇帝就話算啦，咁我哋以後就冇科舉，改學校，咁先至停止。咁中間啲狀元所謂嗰啲第幾甲嗰啲考中進士嗰啲冇科嗰啲，有咩好處咧？咁就冇乜好處喎，即係做好低級嘅軍官。點解低級軍官？因為帶兵官係要聰明噶嘛。我哋冇聽過韓信幾好武功啊？點樣七旋斬啊？點樣如來神掌冇聽過啊？但係韓信帶兵叻啊嘛，佢點樣佈陣叻啊嘛。咁但係啲大隻佬佢冇話過好聰明噶，當然冇話大隻佬好蠢，但係冇話大隻佬你又要佢大隻又要聰明咧。咁呢個嘅 combination 咧個 cross set 就唔係好大啦。咁所以咧就通常嘅大隻佬咧就唔係好聰明咁好多人佢話喂，點解啲靚女唔係好精？喂，大佬精人好少嘛，世界喂靚人好少，又要精又好靚，梗係好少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哋見到嘅人通常咧精就唔靚啊，靚又唔係好精啊或者又唔靚又蠢啊咁多啲。咁你又精又靚係少啲，即係呢個係機會嘅問題。即係 cross set 啫嘛，讀個數我知啦。咁個交集能夠當嘅
嘅武官咧都係好低級嗰啲咩從八品啊嗰啲咩好低級嘅官仔嚟啫喎，咁啊即係好低級嘅大兵官。咁能夠做到高級少少嘅咧，通常都係真係軍功嗰度打翻嚟嘅。咁啊，中國有邊個武狀元出名咧？咁我哋揾到個武狀元啦，嗰個咧就郭子儀。邊個郭子儀啊？咁郭子儀嗰啲做大戲有啦，佢話滿床忽。佢話呢個滿床忽，佢話郭子儀咧，佢話咧就擺大壽。佢話好似七子八世啊，七個仔啊，八個女婿翻嚟嘅時候咧，個個做大官啊，有支上朝有個丈夫喺度話，就攞嚟做記事啊。我同皇帝講乜嘢咧，寫低佢咁樣。咁啊，因為過嚟食飯，咁喺張大鋼床上面咧，一層一層等滿晒嗰啲做大官嗰啲，佢話哇，成床等滿啊，幾十支。你話我屋企幾顯貴咧咁？呢個咧就係郭子儀嘅喜慶故事。但係郭子儀佢點解會咁巴閉咧？咁佢就最勁嘅一件事咧就係借兵就去平安史之亂。咁啊借兵咧就朝廷咧就有訴講，咁梗唔關郭子儀事嘅，佢冇咁嘅權。咁佢就同啲番兵講，佢話咧就長安洛陽咧就俾安史之亂啲亂兵咧就佔據咗。如果你幫我收復長安同洛陽，地方俾我，入邊嘅財帛子女全部歸你。咦，得喎！嗰啲番兵諗下有着數，冚冚聲去打，搏晒老命，一打就打入長安，好嘢！領獎啊，咩事啊？講笑啊！咁啊大鑊！你估長安啲人民會發生咩事咧？咁嗰個中國政府就同佢講，佢話即咁。但如果我而家即刻將長安嗰啲靚女全部俾晒你捉晒走，全部個身上面啲綾羅綢緞剝光珠俾你攞晒走，大鑊！佢話咁樣洛陽嗰邊啲人啊，啲百姓淨幫安史嘅亂賊死守啦，大佬唔係搞笑，入到嚟話燒搶奸殺，你咁樣仲犀利，淨剝光珠，衫都攞埋，咁點啊？佢話所以咧，不如我哋將呢個 promise 咧稍稍押後，再少少修改啫，即係唔係更改係修改啫，攞埋洛陽一齊俾你好唔好啊？咁啊，後來真係攞埋洛陽喎。後來中國嘅人民有冇喺中國嘅政府之下承擔呢個後果？我哋歷史好似冇寫，咁你估有冇咧？咁我唔知啦嚇。咁郭子儀最出名咧就係借兵就翻去咧就恢復兩京。咁郭子儀呢件事咧，曾經有人咧就將佢比喻做吳三桂。佢話吳三桂借清兵入關咧，其實咧都係咧就報君父之仇去懟冧我哋嘅闖王李自成啫。咁但係即係事後嘅睇下又唔係好似啦，係嘛？咁佢又做咗三藩嘅頭啊，咁所以歷史嘅走向唔係好同。咁郭子儀咁巴閉滿成床等滿晒嗰啲大官嘅嘢，咁好巴閉。咁其實佢都好心驚膽戰嘅。咁有一個好似話講過大有做嘅。咁個郭子儀個仔咧就娶咗公主喎。咁梗係唔係佢娶到啦？係皇帝賜個公主嫁俾佢屋企啦。咁個仔咁咧又鬧交，兩公婆鬧交，相嗌唔好口啊。咁個公主佢話我金枝玉葉。你哋困住我哋皇家先至巴閉啫嘛，你算邊個？你老幾啊，僆仔咁郭子儀個仔好興啊，打仗啊嘛，佢話廿把聲話，佢話我哋父子一家人出生入死幾多個，先至保住你大唐江山。你講呢咁嘅說話，一早你就瓜得啦，冇我哋咁。哇！郭子儀知道呢件事之後，揸住個仔同佢當堂紮棍。佢話死仔，你想累死我哋一家咩？咁曾經有個同郭子儀差唔多嘅身份嘅大將咧，就係成家瓜晒，就因為功高震主，人哋諗下你會有事噶。所以佢話我唔係想反，我被逼謀反。咁所以成家死晒。咁所以郭子儀捉住個仔，即刻同佢開拖，打佢鑊勁嘅。佢話哇，你亂咁講嘢，你想死啊？你好巴閉啊！有啲咁嘅故事。咁所以咧就呢件事就係啱啱就聽到點樣去踢爆人哋講説話，即係太過作大嘅時候嘅故事啫。順便講下啲歷史小故事咁啦。好，今集到此為止。